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 Jackie 啊，好啦，嚟到179集啦，我哋去咗西水維港合集釣魚分享啊。開始之前咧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撳右下角撳埋鐘仔啦，同埋記得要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喎，同我哋一齊釣魚啦喂，傾下下條 link，我加你入嚟啊。好啦，我哋10月29號啊，釣到假三刀喎，老豆師兄仲釣到幾條細輪，有芝麻斑，有畫，有沙律玩下。10月31號咧就多芝麻斑釣啊，都有火點、沙律仔、芝麻斑都幾肥㗎，有啲。11月1號咧就釣西水有驚喜啦，師兄釣到黃長喎，又大又長啊。之後又有肥細輪玩下啦，肥沙臘啊、絲臘啊、畫仔啦。咁啊11月3號咧就釣到金股啦，哇正啊，有肥火點、肥沙臘，去邊先？喂，唔係啊，紅魚啊！哇，三刀啊！花三刀，哇，兩斤都嚟啊！兩三斤，好肥啊，兩斤啊！哇哇哇！老豆中假三刀啊，喺維港都幾大條啊，好嘢！劉基喺你喺自己屋處度啊！劉基啊，喂，幫佢攞，使咩劉基啊？使咩劉基啊？啲缸冇得等就上嚟先。哦，有輪仔。呢位師兄都中晒輪仔啊，幾好啊！冇就咁高，平收得㗎啦。咩嚟㗎？哦，又有輪喎，孖輪喎。佢又中啦，第二條啦。冇咁高，唔好咁高，係啦，唔好咁高，收一平收得㗎啦，平收得㗎啦，細輪㗎，平收唔好咁高，好，平收，哇，細輪大啲啊，細輪，唔係佢中啊，唔好，係啊，中就唔好，中就平收得㗎啦，唔使就咁高啊，係啊，我1斤到，OK 啊，人有一條喎，呢個大啲啊。OK 啊，啱好啊，你今日影相。呢位師兄啊，臨回程前啊，中啊！大啲沙漏啊，大有，喂，走咗前邊喎。係咪細輪仔啊？哎呀，大金股喎！哇，好嘢喎！哇！呢個師兄仲勁，喺維港釣到金股，幾肥，正啊！誒，唔係喎，連尖仔喎。係啦，咬緊喎，可能細輪兩條啊！哦，有斑就哇，你犀利喎！膽啊！打孖上啊！膽啊！火點加芝麻斑，沙律啊 ，OK 啊。哎呦，係咯，你翻嚟喎，芝麻斑係嘛？石頭啊，走嘅。導師啊，橋，芝麻斑，哎呀，好嘢！啊，中翻條啊，一話。冇反應因為沙律啊，呢係斑仔啊。沙律，哇，好長大腳喎。好，沙律。唔係好大啊？有咩撈機啊？好勁啊！哦，沙律。哇，大輪啊！沙律仔。OK 啊，有嘢咬起碼都。唉，裝翻正咧，唉，揸住佢啫。有膠袋啊！我都有膠袋喎。咁快嘅喂，絲臘仔，絲臘，小啲都好啊。你這麼大啊？這麼小？係啊。
唔係喎，班仔喎。芝麻班，收啊收啊，唔使啊，稱上嚟啊，稱上嚟啊，稱上嚟，慢慢稱得噶啦。呢個唔好大啊 ，OK 啊，沙律啫。冇乜掙扎。 OK 啊，哇，大 size 喎都。又係雞婆唔係嘛？三收啊 ，OK 啊，身份證喎。有啲力喎。 OK 啊，有魚照啊。加錢。沙律啊，沙律 OK 啊，係呢啲咬啊。OK 啦。釣咗幾條？舉起啊！唔係入石㗎啦，唔係入石㗎啦。好重啊！嚟咗未啊？鬥唔鬥到啊？鬥唔到啊！入咗石啊，可能。頭先第一下我嘅中咗，冇舉起啊。係啊，班啊入咗石啊，你冇舉起啊。鬆一鬆睇下佢出唔出翻嚟。有浪啱啊！睇下鬆唔鬆到。開少少睇下鬆唔鬆到。我呢個。係啊，之前仲喺度就收唔好停啊！繼續收啊，唔好停啊！係啦，不如收。好，慢慢收。芝麻班嚟。係啦，繼續收。係啦。誒，火點。舉。火點都好啊。得我幫你開㗎。慢慢收。誒，唔好定佢落緊，冇定細人嘅。慢慢。唔係佢中啊，唔好抽，記住中唔好抽。哇，大雞蠔啊！大雞蠔。好啦，咁我哋整體如何咧？呢咁多日咧，咁啊最精彩有假三刀啦，有細輪啦，都幾大，都幾肥㗎，有啲有磅頭，有啲有2斤度啦，咁啊維港而家都多翻啲芝麻斑嘅，釣咗咁多日都有芝麻斑玩嘅，係啦，咁啊有黃長啦。有絲臘啊、滑啊咁樣啦，咁啊黃長就喺西水釣到啦，呢個先好嘢啦，咁啊中到黃長係啦，咁啊芝麻斑都多即係我哋呢幾日釣都多芝麻斑，有火點，咁呢個星仲犀利，火點同芝麻斑同時中同時上，咁啊老豆亦都釣咗條芝麻斑啦，都肥啦，咁啊有連尖嗰啲啦，咁跟住有金股啦，10月3號咁啊都有火點，有沙臘啦，有瓜三啊。三蘇嗰啲魚啦，雜魚啦，咁啊啲火點都有得玩啦，咁啊啲3蚊咁樣啦，咁我哋嚟緊都出去釣魚嘅，咁有興趣同我哋一齊釣嘅朋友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